2026年1月8號早上未夠6點，接近6點，去搭車，唔係去旅行，係去返工。而家喺屋企樓下，去洪水橋，但係呢，而家就要坐西鐵去天水圍站先，就喺嗰邊集合，跟住再，喂，入巴士就好多人等巴士返工噶咯喎，即係早出門都唔知啊，真係。好啦，咁就唔影啦，去到天水圍集合，就去講咩事啦。好啦，咁啊影到呢度先。7點半嚟到天水圍站，今次唔使遲到啦。上一次啊最問嗰個，而家最後最遲到嗰個，雖然係冇遲到，都俾人眼望望。今次唔使啦，今次8點3，我7點半已經到先到位啦。哎呀，呢度都有麵包賣喎。見到我啲同事咧，有啲似樣，唔好理啦。華包呢間好貴啊，呢間我都買咗麵包啦。哇，原來好多人返工啊，7點半。好啦，唔講啦，出閘等簽到啦。1點半出返嚟做咗嘢，出返嚟新生村公所。我哋做嘢係新生村裏邊收地收屋，而家就話收工啦，不過出到嚟都唔好揚，所以就睇下點樣先啦。好啦，影咗呢度先。朝早喺樓呢度出發，依家返嚟樓啦。今日工作就做完啦，叫做順利啦。好啦，咁就今日就完啦。咁下次續邊度啊？都未知。好啦，唔影啦，過馬路。